嘅。一陣我哋建議喺留意睇啊，成啲普通正頭部要啲都成個動質同牙俾睇㗎。雙手啦，俾個掌聲，成師傅就俾個掌聲。多謝各位，多謝。我哋先睇動極嚟嘅，先睇動質嚟嘅。將你鬧到嗰啲地嗰度分出嚟嘅動極動質嚟嘅。可以繼續嘅見聲嘅動態動單耳動風動，聲少唔會多㗎，聲少唔會多啦。動質嚟嘅，動極嚟嘅，繼續見聲動態動單耳動風動啊。聲少唔會多㗎啦，聲少唔會多。一陣我哋再睇個動牙啦嚇。我哋睇個動牙嚟嘅，尖尖好幼細個牙，今尾咁細個牙，你有啲牙睇到，未掹咗出嚟。如果比較到又中毒嘅嚇，如果比較到會中毒慢慢都睇下。睇到啦嚇，尖尖好幼細，今尾咁細個牙，你有啲牙睇到，未掹咗出嚟，未掹咗出嚟。如果比較到又中毒，慢慢都死啦。毒蛇掹咗牙出嚟煲咗，就喺個鼻蛇都會死。我哋睇完咗毒牙，一陣再睇蛇之前嘅，呢啲蛇先可以慢慢消逝㗎啦。成功嚟嘅兩條邊又可以相見，可以分解。可以幫下消逝分離㗎啦。幫你打下隻椰子，成個姐姐嚟嘅，我哋邊一位教我？幫你打下隻椰子。可以收集㗎。好啦，睇完啦，我哋俾個掌聲謝師傅，多謝多謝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咗，有新意打賞謝師傅，又可以幫我4字呢啲嘅嚇。各位睇完咗有新意打賞謝師嘅可以幫我4字。然之後我哋再跟住行睇謝王，世界謝王啦。一齊先得嚟，大家。